點解冇警鐘啊？搞錯啊！唉，嗱呢棟咁樣着晒火啦，已經下邊冇人撳警鐘。大鑊啦，都講咗啦。哎呀冇啦，呢度冇啦，呢度啲棚架燒晒啦。係冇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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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冇啦，真係冇啦。唉，大粒鑊啦，唉。唉，大鑊啦呢度。呢個就同我哋啱啱開始嗰陣差唔多。係咯，同我哋啱啱開始見到嗰個一樣啦，撲啦撲啦。哎呀！哇死啦！嗰棟單位爆晒出嚟喎！哇！喂，又落墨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做晒㗎啦！我哋都只能夠第一時間報警同埋大嗌啫。快啲！喂，哇！嗰邊啊，咪噴晒煙，嗰啲煙嗰度其實着緊燈，我哋睇唔到啊，啲煙遮住咗，噴晒煙出嚟嗰個位大件事啊喂！